今年係第一年同黃寶寶過聖誕，所以我哋要做足萬全嘅準備啊！聖誕樹已經砌好啦，好多謝各位朋友送嘅禮物啊，真係超有聖誕氣氛啊！呢個時候我就入咗房，我都唔例外，我都為屋企準備咗啲驚喜啊！媽咪就呢份呢，好啦，呢個價值唔係最高嘅，不過但呢個最適合你嘅。係咩？多謝多謝，乖仔啊！唉，辛苦啦今年。多謝旺寶嘅酷股啊！晴晴嘅聖誕禮物，再加畢業禮物，再加媽媽嘅禮物，哦，咁多名牌得嘅，價值比較高嘅。咁個嘛，多謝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哦，最後呢個係送俾黃寶寶嘅禮物嚟嘅。多謝舅父黃寶寶。呢個 packing 寫住30 Montana， 呢個全世界得一個地方先可以買嘅，買翻嚟嘅總店呢，間店個建築物嚟嘅呢個。哦，跟住呢粒星呢，係得嗰間店先至可以派呢粒星嘅。既然咁珍貴，梗係即刻將佢掛喺聖誕樹裝飾啦。 Merry